呢個世界上無論係咩拉格嘅啤酒，即係金黃色好靚嗰啲咧，大部分都可能欠嘉士伯嘅一個專利費。今日就同大家講下啤酒嘅故事。其實喺19世紀咧，好多啤酒釀酒廠，佢哋每次釀啤酒都好似賭博咁，因為當時佢哋嘅冷凍系統唔穩定啦，佢哋個配方未係掌握得好好啦，所以好多時釀出嚟嘅啤酒咧都會有時變苦變酸。直到1883年，嘉士伯實驗室嘅科學家，佢叫漢森，佢就成功分離史上第一株純低層發酵酵母，係第一株純酵母菌株中有 pH 值概念嘅，意味住啤酒生產終於可以完全穩定品質。最令人估唔到嘅事，就係嘉士伯嗰個創辦人，佢將呢個專利分享俾全世界所有酒廠。而最近好好玩，嘉士伯個實驗室 Dr. Soren 佢就嚟咗香港，分享咗我頭先講俾大家聽嗰啲少少資料，同埋佢就教我哋點樣斟一杯完美嘅啤酒。斟啤酒前第一時間檢查下隻杯係咪乾淨，因為有時有啲反間積，佢哋就會破壞啤酒入邊嘅泡，而泡對於啤酒嚟講亦係非常重要。第二點，啤酒杯要45度角，跟住倒到50% 嘅時候，再將個杯慢慢垂直，等啲泡泡慢慢形成。最理想就係2隻手指嘅泡泡。I have 2 fingers, but I promise you, beer it's just as it should be. This is the perfect stuff. Thank you very much. 睇完大師級示範，我自己第一次斟啤酒就斟到成杯 cappuccino 咁啦，所以都係做翻嘆啤酒嗰個角色嘅位啱我多啲。